好啦，唔開心嘅嘢咧就講完啦，咁就同大家嚟一個少少地嘅開箱啦。咁咧今次買嘅嘢咧係多咗少少嘅。咁點解咧？就因為咧26年尾咧就嗰個退稅咧就要喺機場嗰邊退啊嘛。咁所以我就會買多咗少少啦。我就擔心咧到時咧係有少少混亂啊。咁我就唔會買咁多嘢噶啦。如果再去嘅話，頭嗰1-2次到啦。咁我驚咧係退唔到稅啊。咁冇理由即係蝕咁多噶嘛。買少少地蝕少少咪算咯，就唔好蝕咁多啦。咁咧就買咗啲咩呢？咁咧就同大家分享咗呢一個先啦。咁呢個咧就係一個遮瑕嘅胭脂膏啦。咁咧佢個牌子係叫 Brilliage 啊。咁就呢個睇唔睇得清楚？我或者俾個 catalog，我攞咗佢 catalog 仔。咁呢個牌子咧係日本好出名一個化妝師出㗎。咁就我喺上次復光嘅時候咧已經想買㗎啦，行咗去揾咗個 counter 睇咧，跟住但係咧佢係斷咗貨咯，因為佢而家喺日本都幾 hit 㗎。咁就今次去大阪嘅時候咧，咁我就喺嗰個高棟屋嗰度揾到個 counter，就都唔係 counter 嚟嘅，其實佢係一個賣好多唔同牌子一個藥妝咁樣嘅，喺嗰度揾到啦，有個少少櫃台位，咁啊喺嗰度買啦。咁就呢3隻色。我買咗3隻色啦，佢 total 咧係有4隻色嘅。咁咧我就本身就想買2隻嘅，咁但係咧就選擇困難症啦。跟住有其中1隻色咧就喺度糾結緊，究竟買邊個好咧？跟住後尾就買多個咯，就買咗3個啦。咁另外佢仲有隻色咧，嗰個就似啲粉底色嗰啲肉色咁樣嘅，咁嗰個就冇買啦，因為我都有其他遮瑕咧係類似嗰啲色嘛，咁我就冇買到嗰個，我就試咗呢3個顏色係點樣先咯。咁咧佢個質地幾好嘅，幾薄嘅。咁咧對於我呢啲咁乾肌嚟講咧，就比較好啲咯。咁因為咧我呢兩度咧係有個貓咪鬚，加埋有啲斑咧，就覺得嗰度成日好深色啊嘛。咁就我諗住用呢啲一次過咧，就遮晒可以搽少幾浸嘢咯。因為如果去到嗰啲韓國、日本咁乾嘅天氣咧，你搽多幾浸嘢咧，佢就好容易浮粉啦。咁呢啲咧我就想係搽少啲乾粉啊，或者冚少幾浸咧，就應該效果會好啲咯。咁會自然少少咯。咁呢個係幾錢咧？呢個佢係如果連埋稅咧係4400 yen 一個。咁講開胭脂啦，就講埋呢一個。呢一個咧係我無意中見到有嘅。咁我都見過啲台灣啲美妝 YouTuber 咧都介紹過嘅。咁我冇特別揾嘅，諗住呢個咧我喺嗰個 Hands 嗰度見到嘅。跟住咧佢係勁多顏色咯，佢有成我諗佢有成30隻顏色都有啊，應該以上添啊。佢呢個好得意嘅喎，好似啫喱咁樣啦，軟腍腍嘅喎。跟住咧攞出嚟啦，搽咧，佢可以咧，佢呢個唔會好深色㗎啦，可以咧印多幾印咧，佢又會淺色。最主要咩咧？佢搽咗上去之後咧，佢係好似粉狀嘅感覺㗎。咁呢個又係幾好咯，可以搽少啲，撲少2陣粉上去咯。因為啲乾肌咧，而家唔可以搽嗰啲粉狀嘅胭脂啊，一搽咧好容易撲粉啊。咁呢個係要1900幾 yen 好似。咁喺 Hands 嗰度買完嗰個胭脂啦，跟住咧就見到佢有呢個 2AN 啊。咁我見到呢個色又幾靚，因為我想佢中意佢呢個膨脹顏色啊。咁可以搽喺呢啲位咧比較 pop up 啲咯。跟住就試咗咧，佢個顏色都幾自然嘅。同埋個粉質呢個都係幾好，好幼滑㗎。咁佢另外呢個咧深色少少咧，咁都係可以當胭脂或者你 eyeshadow 搽都得嘅。咁佢呢個就薄身啲咯。我最主要就係其實想我呢一個顏色。咁呢個咧係都要1000嚿 yen 到啊呢個。咁另外咧，我今次咧真係忍唔住咧，就係買咗 Suku 啦，就係因為佢嗰個退稅啦，可能要去機場退啦，咁我就都係買一支嚟試，因為 Suku 啲價錢貴啲啊嘛。咁啊買咗咧，就今次買咧就會抵啲咯。如果下次去到機場退唔到稅咧，咁就唔抵啦。咁我買呢個顏色咧係佢得3個顏色嘅，咁好似有唔知10號、15號、20號咁樣啊，好似。咁佢呢個咧都係好自然嘅，算係最白嗰個。但係因為咧佢搽上去咧，其實就唔會好白嘅。點解咧？因為佢係好薄身嘅，真係。其實如果你係多啲瑕疵、好多斑啊嗰啲咧，你想遮咧就遮唔到乜滯嘅。
但係咧佢同你嗰個嗰啲搽 primer 咧，跟住有唔同喎，因為佢呢啲咧搽上去咧，佢有個亮度啦，但係又有少少個粉感嘅都，咁就所以今次因為退稅問題，我就買咗佢先啦。如果唔係咧，我就都唔會買住嘅。我因為上次已經買咗個case 嗰個又係粉底霜嘛，咁我就唔想買住嘅。咁我所以就買一個呢個係夏天用比較輕盈啲嘅咯，就買咗一個近期大熱嘅啦，呢個 Sisania 呢個牌子。咁咧係好難買啊！呢個跟住咧我就係起買呢個 Village 嗰個高檔屋樓上嗰度，咁就見到佢有，佢都係得2個啫。咁我就佢仲有個粉紅色嘅嗰個咧就買唔到噶啦，因為我行勻晒咁多藥妝咧都係見唔到嘅。其他藥妝咧都係冇呢個㗎，係得高檔屋嗰度咧我見到有呢個，好彩我就買咗先。跟住咧，因為出到去其他咧，我已經係全部都見唔到噶啦。咁呢個咧係600零 yen 嘅咋，咁我試咗佢，咁我今日咧都係啦，就我唔試妝噶啦，咁就我已經化好晒妝咧，跟住就係呢個位咧 pop up 位就係搽咗佢嘅，咁佢都 OK 嘅。但係你話佢個粉質好幼咧，又未到啲人講到咁誇張咁幼，但係個顏色係OK 咯，提亮係唔錯咯呢個。咁我想試埋個粉紅色嘅本身，但係咧冇晒咯，咁我有下次去睇下見到有先再買啦。咁我知 mascara 就用晒啦，咁我就今次買咗呢個牌子叫 Romanda， 我都唔知係咪咁讀，睇唔到啊呢個名。咁就係韓國牌子嚟嘅好似，咁我買咗呢個係深啡色咯，呢個就1300 yen。咁我見佢個刷都幾好，我都係試嘅咋。咁佢呢個係增長嘅。今次咧就買咗一支呢個係眉 gel， 有顏色嘅眉 gel。跟住咧佢呢個係 Kiss Me 嘅。咁我買呢隻色咧係好似9號色，佢話咧手殘都畫到喎，好易畫。咁就變咗我就買呢個啦，就唔揀其他顏色咯。咁佢係一啲啡啡地嘅顏色。咁後尾之後咧，我發覺可能有機會會深咗啦。跟住行下咧，見到另外有呢個叫做 One Day Tattoo 呢個牌子，咁就買多個。咁呢個咧就淺色啲嘅，淺色好多。但係咧，佢呢個刷咧幾好，我覺得好細個，咁就冇咁容易畫出界咯。頭先嗰個咧個刷頭就比較大個啲，淺色嗰個就係 One Day Tattoo 嗰個啦。咁我都試搽過嘅，都 OK 咯，佢唔會好容易捽甩咯。呢兩支都係可以嘅。另外咧，我就買咗2隻唔同牌子嘅 shading 啊。咁咧我都係因為佢啲乾燥天氣咧，咁用粉狀嗰啲咧，跟住就都係比較乾啲個皮膚，一搽完之後好掹緊，就想買啲呢啲liquid 狀咯。呢個就 liquid 狀啦。咁就畫完之後咧，如果唔撲乾粉咧，咁起碼佢都唔會咁容易搞到啲皮膚好掹掹緊、好乾咁咯。畫喺邊好咧？呢個咁佢呢啲都係可以做鼻影同埋腮邊位嘅。呢個咧就呢一支筆咧就好淺色嘅嗱。咁佢咁樣捽開去咧，其實都係好淺色嘅，都好 natural 兩個，我都試過搽，佢就唔會話突然間係好黑咗一笪咁樣咯。咁當然你唔可以搽太多啦，咁你都係點2、3點咧，跟住推開佢就好啦。如果你咁樣畫一大劈咧，咁可能都會好黑嘅，突然間個位。呢啲我都係買嚟試嘅，因為之前未用過，咁都要練習下控制個份量。就買一支呢個叫做Senna 呢個牌子，咁佢係畫眉嘅，咁佢其實咧係一好幼，佢呢個係標明係話0.01 mm， 畫咗上去你都唔覺，睇唔睇到呢度？好幼，佢可以再你輕力啲咧再幼。咁呢個咧係純粹我係攞嚟補下啲眉咧，可能有1、2個位咧差少少咁樣，諗住攞呢啲咁幼咧係補翻啲位咁樣算嘅啫，就唔係話成條眉畫嘅。呢個我諗住。同埋咧，今次咧我係買咗一個呢啲耳屎畫啦，呢個幾好用喎，幾舒服喎。呢個係日本製嘅，佢講明就咁喺啲藥妝度買嘅啫。另外咧買咗個眉鉗，呢個眉鉗都要成1000 yen 鬆啲嘅，不過唔好用呢個，因為咧我諗住佢呢。睇唔睇到？佢呢個好咁樣弧形咧，但係咧弧得滯咧，佢有啲係擋咗視線咧，冇呢啲咁樣平頭咧咁好夾咯。呢個麻麻地。
咁我啲化妝品咧就係買咗咁多啦。今次咧我都算買得多咗噶啦，都係因為個退稅問題啦。咁我去到大阪咧就一定會去黑門好平嗰間藥妝嗰度咧就補貨嘅。咁就首先係補咗呢兩個晚霜啦，呢個牌子。咁呢個咧我而家啲皮膚咧係再乾啲咧，夜晚係要用佢咯。以前咧我係用佢藍色呢條 line 咧個 moisture cream 咧係早晚都用佢嘅，但係而家就要呢個日頭呢個夜晚啦。咁呢個係幾錢咧？為一個應該好似2800 yen 啊！呢個我記得好似140零蚊港紙度，係咁上下啦。咁另外咧就係呢一支嘅 body lotion 啦。呢支 body lotion 咧，我用咗我回購咗差唔多10支以上噶啦。咁對於我嚟講，我就覺得佢係好用咯，因為佢又唔會好立啦，跟住最主要就係冇味啦，即係唔會有香味嗰啲啦。咁就佢呢個咧，佢講到咧係面都可以用嘅。我有陣時如果夏天咧咁樣日頭嘅時間咧，熱得滯咧，又唔可以搽呢個 cream 咧，我就薄薄地搽呢一個，因為佢講到話面都可以用㗎。咁呢個係差唔多2000 yen。咁除咗嗰支之外咧，有陣時如果真係冬天啊，或者係有啲位特別痕，想起濕疹咁樣咧，咁又未到起喎，但係超痕啦，跟住咧係咁拗，我就會係買多支呢個啦。呢一支咧佢就搽上去係有一陣好似保護膜咁嘅，咁要冬天好乾咧，我就先可以用到佢咯。如果唔係咧，你成日就好似有陣嘢喺度，就即係呢個超潤咯。如果普通皮膚嗰啲咧，你搽唔慣咧，你一定唔中意夏天，一定唔會搽佢。我都係局部搽㗎啫，邊度痕我就搽邊度咯。如果夏天。咁呢個咧就幾多錢啦？呢間咧如果黑門嗰間藥妝最平㗎啦，係800幾 yen 㗎咋。有一次咧我老公唔知道咧，喺第二啲藥妝買啦，跟住佢要成連埋稅，差唔多1400 yen 啊，貴咗幾百 yen。咁同埋咧黑門嗰度咧，我就補咗好多呢啲濕條紋啦。咁其實係我補咗3隻啫。咁我食開咗呢隻藍莓素。咁呢個咧係嗰度買最平咯。幾多錢啊？呢個係2000 yen 到啦，你當我1900幾好似，咁係最平㗎啦。出邊好多咧賣到係2600至3200 yen 我都見過有啊。咁我買咗係1年嘅份量，買咗6包，佢一包咧係可以食2個月嘅。咁1個月都係圍起上嚟5萬蚊鬆啲，就好抵咯，我覺得。因為香港買呢啲藍莓素咧，好似幾貴下嘅。咁另外今次咧就試下買咗呢個維他命 C 啦。咁佢呢個都好平嘅，300零400 yen 到一包咯。咁一包咧都係可以食到2個月嘅。咁我呢個就冇買咁多，我呢個都係買咗幾多包咧？4包到，買咗6個月多啲嘅份量。咁另外咧就係買咗呢隻啦。呢個咧係嗰啲補充鐵嘅同埋葉酸嘅。咁咧佢呢個係我買嚟試嘅，第一次食嘅就買嚟試。咁呢個咧係900幾 yen 一包，都係一包可以食到2個月嘅。咁咧近排好多人咧都會有食呢啲納豆濕條紋啦。咁就呢個納豆丸啦，係啦。咁咧佢好多牌子啊，去日本嗰邊。咁有啲份量，有啲寫住唔知4000至6000 U 啊嗰啲咁樣，我哋又唔係幾識分。跟住咧就有 Google 嗰度 search 下嘅，咁啊但係都唔係太識分啦。跟住就唯有咧係揀咗呢個小林製藥比較熟悉啲嘅品牌啦。咁就佢係呢個改善嗰啲血壓啊嗰啲咁嘅，咁就試下啦呢個。咁因為喺香港我哋都有買嘅，咁就比較貴咯。香港嗰啲要好似如果做 promo 啦，咁折咗先都要200蚊鬆啲啊，好似200零蚊啊。咁如果你冇 promo 嗰啲咧，要去到成300幾蚊一樽咁樣，都係好似食1個月到份量。咁啊，去日本呢啲納豆係日本噶嘛，咁啊睇下啦，試下呢個抵食啲1700幾 yen 呢個1個月份量，一包1個月份量。好啦，藥妝啲嘢咧就介紹完晒啦。咁另外咧就介紹呢個髮卷。咁呢個冇乜特別嘅，純粹分享下啫。咁我就喺 Big Camera 嗰度買嘅。咁咧就係呢個牌子 Salonia。咁呢個咧幾抵喎，又唔係好貴喎。咁我買呢個係32 cm 卷嘅。點解我咁短頭髮都買呢個咧？我唔係買咁短頭髮用嘅。我諗住都係留翻長溫領頭嘅時候咧，跟住捲咧，呢個應該好啲，個 curve 會好啲咯。咁呢個係原本係4000
4700 yen 嘅，咁佢5000 yen 定5500 yen咧就可以退稅嘅，咁所以我就喺嗰度Big Camera 嗰度求其咧買埋啲零食啊，少少嘢食咧就搭夠咧，跟住呢個退稅咗之後咧就係4200 yen 啦。咁另外我就喺超市度咧買咗啲咖啡，呢啲係掛耳咖啡啦，同埋呢啲係咖啡粉啦，咁有啲送俾人啦，有啲就自己用啦。咁因為我飲過呢個牌子都覺得幾好，呢個香港都有嘅，不過過到去我今次個行李篋多空位嘛，咁就唔怕啦。呢啲壓榨啲就唔重嘅，咁就買零食咧我就買咗好多嘅，咁不過我都係超市嗰度買啦，就冇咩好介紹啦，都好普通嘅啫。咁啊係另外買咗喺嗰個白賓托咧嗰度咧就買咗好多包呢啲咁嘅蝦片咯。咁有啲已經送咗俾人啦，有啲就食咗啦，而家得翻呢2包。仲有咧，我就去嗰個 Daiso 嗰度啦，就買咗幾包呢啲雨褸。好薄嘅呢啲雨褸，呢隻就長袖嘅，咁有啲咧係中袖啊定短袖嗰啲咁樣嘅。咁因為咧呢個喺我去黑門藥妝嗰度買完嘢咧，出翻嚟嘅時候咧落大雨啊，突然間，咁我咁啱咧係帶咗一包去咧，跟住咧就救咗我一命。因為如果行翻去酒店攞遮咧，都要幾分鐘咧，佢嗰個雨咧係你冇任何嘢遮擋咧係揼濕晒嘅。咁好彩咧咁啱咧喺背囊嗰度有一包咧，就攞咗嚟用，就救咗一命。咁啊之後我哋用完個包咧就買咗幾多咧？買咗4件。咁呢個購物分享片咧就係去到呢度啦。